各位網友，你哋好！新嘅一年就快到啦，我謝松熙喺呢度同大家講下12生肖嘅運程。睇12生肖運程有兩個方法，第一個方法就係現在坊間用緊嘅。假設你係屬於鼠，每年都係睇子宮嗰個宮位嘅星；屬於牛就係睇丑宮，如此類推。屬於虎嘅就係人宮，屬於兔嘅就係卯宮。第二個方法需要用你嘅出生嘅月份同埋時辰，揾出你命宮立命嗰個嘅位，然之後用你命宮嗰個位對照你出生嗰個嘅生肖，就係揾到你流年嗰個嘅宮位。咁呢個流年嘅宮位每年都唔同嘅，係會逆時針每年跳一格。咁大家可以參考呢一個表，就會揾到你嗰個小限嘅宮位。呢個方法係準好多嘅。請大家先留意五宮呢一個嘅位，紅色格仔嗰個，跟住睇埋外邊三個宮位，就係紅線連住咗三個宮位啲星。咁啊，五宮我先講空星啦，黑點嗰啲。咁啊，太歲即係歲見啊，佢又叫做歲駕，有三個名嘅，其實係同一粒星嚟嘅。你今年就稱為犯太歲，因為太歲星入咗你嗰個宮位嗰度。咁啊，太歲裏邊有兩粒星埋伏住嘅，一粒叫做伏屍，一粒叫做劍鋒。劍鋒就係受金屬所傷，意外受傷；伏屍就係一個障礙，即係話有大嘅危險嘅存在，同埋你喺整體嗰個嘅工作上，你個運程上係有一個大嘅障礙埋伏住，咁解嘅啫。咁啊，呢粒星遇空則空，遇吉則吉。咁呢個吉凶所指嘅，其實就話同埋你個宮位裏邊有冇吉星或者凶星。咁今年嚟講呢，就係得粒將星。將星就嚴格嚟講，我就唔會叫佢做吉星嘅。呢粒星只係可以加強同一宮位裏邊吉星嗰個嘅作用嘅啫。咁而你同一宮位裏邊睇唔到另外有吉星啊，所以今年一眼望埋去應該係幾差嘅一年。咁我哋繼續睇埋其他嘅星先啦。咁啊，陰煞呢個星係一定對你有影響啊，喺本宮嗰度。咁佢係代表咗難產啦、怪病、俾人謀害、冤枉嘅性質。陽刃就係金屬所傷，你陽刃加埋粒太歲星，你今年基本上就可以推斷好大嘅機會就有血光之災啦。咁一聽見血光好似好大嘅麻煩咁，唔需要太擔心嘅。好多時好輕微嘅，或者你俾張 A4 紙介選下，咁都係屬血光之災嘅。咁啊，對面啦，睇下有冇影響你嘅星啦，加強你本宮性質。咁啊，第一粒就叫做天哭。咁啊，天哭係有影響嘅。咁呢個係代表孤獨、憂愁、喪服。天虛係冇影響，大耗係冇影響，災煞係冇影響。咁我哋再嚟睇下人宮啦。人宮就有粒飛廉，呢粒係有一啲嘅影響嘅，係有中傷同埋損六畜嗰個嘅性質。白虎係代表咗陰邪、痛苦、意外、破財、不和。白虎又叫做天雄，兩個名嘅。子背又叫做地煞，係誹謗同埋批評警告。咁再嚟睇下戌宮啦，戌宮就有官符，官符又名五鬼，佢有兩個名嘅。啲人好多時就將佢作成為兩粒星去講解嘅。咁點解一粒星佢哋可以講出兩種唔同嘅嘢出嚟呢？咁呢個係代表咗佢係唔識啦，佢係編作出嚟嘅。呢粒星係代表咗破財、訴訟、俾人拖累、有怪病。華蓋就可吉可凶嘅。華蓋呢粒星基本上佢本質嚟講就係會化解官非嘅。如果喺算命嚟講，呢個係代表咗聰明、孤獨嗰個嘅性質，即係無敵是最寂寞嗰個嘅性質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再嚟睇下有冇吉星去化啦。睇唔到有啲乜嘢大嘅吉星，自己本宮就得粒將星，冇力嘅。對面嗰個宮位就有天福星啦。天福星呢粒天福星係大過你人宮嗰粒福星嘅。咁呢粒星咧可以同你解到3、4成唔好嘅嘢嘅。咁啊，我粒福星亦都有一個幫助係解凶險嘅性質。所謂福星高照啊，遇難就呈祥，問題係會發生，發生咗之後係能夠同你解決咁解。
三台係一粒對工作有幫助嘅星，佢唔能夠解空星嘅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就真係幾差。咁我再同大家拆解開去啦，分開健康啊、工作啊，同大家詳細講一講。今年有幾粒空星都帶有病嘅性質。咁啊，太歲星遇唔到吉星，佢都會產生病。先講下血光之災，陽刃係代表你係俾金屬所傷啊。呢啲唔係話你跌倒啊、撞親呢類型嘅受傷，所以一啲家庭主婦都好要小心一下啦。你平時會揸下刀切嘢，都要小心下。一啲機械操作啊，因為你哋可大可小嘅，大件事起上嚟就可能係斷手斷腳。做好安全措施，應該就唔會有啲乜嘢大嘅問題嘅。咁啲空星裏邊所代表嘅怪病，喺以前嚟講就大部分嘅病都叫做怪病，因為佢哋揾唔到咩原因產生。而家嚟講就唔係乜嘢嘅問題嚟。當你覺得身體唔舒服嘅時候，就即刻走去睇醫生，嗰個情況就應該唔會嚴重。如果你本身健康已經係有問題嘅，有一啲慢性嘅疾病，注意下飲食，做好下運動，日常生活起居正常，應該有個病況就唔會加深。咁啊，講到難產啦，以前個 BB 喺媽咪個肚嗰度歪少少都會難產，喺而家嘅醫學嚟講就唔係問題㗎啦。陰邪，我哋見到一啲嘅人同佢平常唔同嘅，或者失魂落魄，咁我哋都稱佢為撞邪。嗱，撞邪呢個名詞呢，就係解釋唔到嘅解釋嚟。咁我就用翻一個不可解釋嘅解決方法同大家講。以前遇咗呢啲咁樣嘅星呢，就會叫你探病問喪，你唔好去啦，因為呢啲好容易撞到會做嘢，同埋一啲落後嘅地方，一啲破舊嘅廟宇，你唔好去。咁我就加多一句啦，就唔好去接觸啲神棍神婆啊！我哋信神信佛有宗教信仰嘅人，你不如你自己親身就去做，唔好假手於一啲神棍神婆。即係話你去啲大嘅廟宇嗰度，香火旺盛嘅廟宇，上柱香喺正月去祈個福，咁啊拜下太歲，咁呢一啲係冇問題嘅。我個人就成日都講，你要去化病，最好嘅方法就係捐啲錢去醫療嘅機構。有啲人就會走去放生，放生係有作用嘅，但係放生係要講緣分嘅。即係話你無意中遇到一啲動物就快餓死，或者佢一個生命有危險，你去拯救佢，呢一種就係一個緣分，就係最有效嘅。如果你話參加一啲嘅放生法會，因為佢哋係捉啲生物翻嚟，然之後就再嚟放生，咁呢一啲就千祈唔好去做啦。今年你嘅財運都好差，一粒財星都冇，相反有一啲破財嘅星，白虎同埋官符裏邊都有一啲破財嘅星。咁點樣令到你破財啊？呢個就係重點啦。我睇到嘅就應該同人事有關，因為裏邊係有包含咗訴訟嘅可能性啦，同埋俾人拖累啦、謀害啦、俾人哋冤枉你啊，呢啲都係人事方面嘅問題。因為呢啲嘅摩擦而令到你去花錢。另外嘅喺現實方面嚟講，因為你正財橫財偏財都唔得。首先講下橫財啦，不賭就是贏，咁就唔好去賭啦，比較簡單啦。咁啊偏財方面，你好可能見到一啲人去投資一啲金融衍生嘅工具啊，好容易有賺到一啲嘅錢啦。咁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呢個世界有搭沉船呢樣嘅嘢嘅，你去投資落去嘅項目每就令到你虧損，你唔投資人哋呢就賺錢，咁呢個你就必須要小心啦。而我覺得你最緊要控制好你自己嗰個本業，無論做生意打工都好，審慎理財就維持住過往嘅收入，咁呢個呢就係一個最實際嘅做法嚟嘅。咁有乜嘢辦法解救啊？我講翻一啲傳統嘅解決方法。咁啊坊間啲人通常就會去拜財神啦，咁啊拜太歲啦，早晚都去念一啲財神咒啦，掛一啲認為吉利嘅吊墜啦，嗰啲吉利嘅吊墜同你財運有關嘅，就坊間就常用噶啦。你問我，我就會叫你去捐啲錢慈善機構。你好可能會話
話我個財運都差啦，仲要捐錢，唔係要你捐得多，你最少要做到見到賣旗嘅第一時間走埋去放1蚊落去。最緊要一樣，你捐錢嘅時候你覺得開心，因為你開心先至發到你嗰個慈悲心嘅。能夠做到咁樣呢，即使乜嘢嘅困難，乜嘢嘅環境，你都可以克服到。喺馬年裏邊，你嘅事業都唔好得去邊嘅，因為真係你啲吉星好少，同埋嗰個力量係好微。唯一粒同事業有關嘅，直接有關嘅就係我粒三台星。我粒三台星發揮唔到出嚟嘅，因為冇其他嘅吉星嘅輔助。睇事業貴人星，你一粒貴人星都冇，細嘅貴人星都睇唔到，咁你嚟緊嗰個事業好難更進一步。唔能夠更進一步，即係話你只適宜守到個平安出嚟，就已經係好好啦。因為喺人事上對你有壞嘅影響，我啲空星都唔少啊，同埋亦都有一啲情緒星，所以推斷你喺呢個馬年裏邊走入去2-3個月之後，你嗰個人嘅心情係會差，因為我個工作環境啊、氣氛啊，有一個唔好嘅氛圍，令到你有一啲好沮喪嘅情況出現。咁啊，我啲孤獨啊、憂愁啊、空星嘅負面嘅嘢就會走出嚟嘅。有啲咩做到呢？咁啊，首先就喺現實裏邊啦。咁對於喺人事上一啲無關痛癢嘅嘢，就真係退一步，海闊天空啦。而至於一啲涉及到法律嘅問題，或者你一啲名譽嘅問題，咁你是否係據理力爭啊，定還是係繼續忍呢？我認為係要據理力爭嘅，但係就唔需要話太激動同埋太激烈，因為你冇貴人星幫你啊，你係獨力難支啊，你好需要睇住嗰個實際嘅情況去處理，唔係話我個方向你就一味衝，我要據理力爭，我衝啊咁。邊一啲嘅人係最忌呢一啲嘅星呢？就我啲好高騖遠啊，平時一啲好打不平啊，呢一類人就係最蝕底噶啦。做生意嘅唔好諗住擴充，打工嘅就唔好諗住轉工，因為睇唔到你會揾到一份好嘅工。好啦，人際啊講咗好多啦，其實你都會知道人際會唔會好，因為喺事業裏邊、喺財運裏邊，我哋都會係睇到你喺人際方面係唔得嘅。咁人際方面唔得點啊？咁啊簡單啲講就閒事莫理，中頂就莫企，不如就匿埋喺屋企上下網飲啖茶食個包，睇多啲風水庫嗰啲嘅片。即係我咁講，我哋風水庫就係唔會蒙人嘅，我哋講嘅嘢都要有依據嘅。好啦，講下桃花啦，正桃花星霧水姻緣嘅桃花星一粒都冇，咁呢個問題就唔大嘅，就最好冇桃花星添。你個人際已經唔好啦，再嚟搞一啲桃花嘅嘢出嚟，令到你嗰個人際會更加麻煩，嗰個複雜面係更加闊。喺家人方面就睇唔到有啲咩問題喎，冇乜嘢唔好嘅嘢升喎，唯一嘅就話有雙福啦，得粒天空，因為雙福呢粒星，我哋必須要有同類型嘅星一齊先至會吹動到嘅，係睇唔到呢一啲嘅星出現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就真係幾差嘅一年。咁有啲乜嘢解救嘅方法呢？未講方法之前，我就講一啲嘢提下大家啦。所謂神煞其實係一個名詞嚟嘅，係一個語言表達俾啲算命推算運氣嘅人知嘅啫。而呢啲神煞嘅名，我哋可以用英文字母代替，我哋可以用數字嚟代替嘅，唔係一個實質嘅物件嚟嘅。呢啲所謂神煞唔係我哋信奉嘅神靈，或者我哋認為一啲嘅地靈我哋就稱佢為鬼，所以冇斬神煞呢一樣嘅嘢。記住啊，呢啲係完全係呃人嘅。我好想出一個純12生肖論吉凶嘅片，但發現呢類型嘅片好多嘅就係偏離咗原本推算運氣嗰個嘅性質。咁我當然係認為佢哋錯啦。我贊成大家抱住一個懷疑嘅態度去睇算命呢一樣嘅嘢嘅。當你有懷疑嘅時候，你先至會求真噶嘛。
好啦，解決嘅方法第一樣就係話，如果你係屬馬嘅人，唔需要擔心，你只有1/12嘅機會係走咗入去呢個嘅宮位嗰度嘅啫。第二樣嘅嘢就比較虛嘅，咁你就可以借助你嘅信仰啦、神靈嘅力量嚟幫你去克服你嗰啲唔好運。跟住就要睇自己嗰個性格，因為入同一個宮位或者同一個生肖嘅人個性格都唔同嘅。而呢一堆嘅星最忌就係一啲好高騖遠、自以為是、唔懂得腳踏實地嘅人。如果你係屬於一啲浮誇嘅人，咁你嚟緊嘅一年收斂下，一啲平時喺個社交圈裏邊活躍嘅人就低調一啲，唔好搞咁多嘅活動啦。即使人哋邀請你去都好，你要睇下出席嗰啲人士係屬於邊一類型。咁基本上你注意咗呢幾點，嚟緊嗰個問題就不大㗎啦。